多謝聖基道俾咗第一個聖誕舞會同埋第一個生日會俾我，除夕啊，又或者25又佢一定留喺家舍啦。但我最開心嘅就係我有好多小朋友一齊同我去度過呢個平安夜啦、聖誕夜啦。有一個好重要嘅點就係我細個咧係冇相嘅，咁因為入咗聖基道之後咧，我就多咗好多相啦。每一次完咗生日會啦，完咗好多 event 咧，都會晒翻啲相俾我，我可以睇翻原來我細個係咁樣樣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好難忘嘅一樣嘢。咁我而家嘅工作咧就係地產公司合夥人同埋一個 YouTuber。如果冇咗聖基道，我相信我應該過唔到而家嘅人生，因為佢哋支持我同埋鼓勵我，所以我而家過緊一個我覺得好開心嘅人生。呢份唔單止係一份禮物咁簡單，而係送咗一份對我一生都好重要嘅經歷。你嘅支持可以令到聖基道嘅兒童度過一個充滿愛嘅聖誕。請即透過網上捐款，將你嘅愛送俾未能得到家人適當照顧同埋有特殊學習需要嘅孩子。立即支持聖誕祝福戀童。